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Jerry。咁今日咧就會做呢個鳳城水餃嘅。咁鳳城水餃啦，基本上喺香港所有啲雲吞麵店啊都會見到噶啦。食啦就會有人食噶啦，不過啦鳳城水餃咧就唔算好出名嘅。大部分嗰啲店啊都唔會話以呢個鳳城水餃為主打嘅。咁佢嘅做法啦同雲吞咧其實就好接近嘅，只不過啦嗰個材料啦就多咗兩樣啫，就係筍同埋木耳。好啦，咁而家即刻開始。咁首先照舊啦，將啲蝦解凍咗先。今次我買啲蝦啦，比上次嗰啲係大隻咗嘅。咁我呢度就有啲包裝嘅筍，同埋一啲喺市場買嘅木耳。咁啲木耳啦，首先切一切佢先嘅。咁木耳同埋筍嘅比例咧就係6同埋4嘅。咁我先將啲木耳洗一洗乾淨佢，然後就要切絲噶啦。你要佢包落去，咬落去有個口感。全部切咁樣一條條得噶啦，要切好多粒細粒咁樣。主要就係呢兩樣嘢啦，筍同埋木耳。咁切完啦，放一邊備用。咁呢啲蝦咧就比上次嗰啲大隻1倍差唔多，一隻等於上次2隻。好啦，咁而家啦就要將啲蝦啦，我就會切1分為2嘅。咁如果唔想切啦，就可以直接用鉸剪剪佢。好啦，咁而家咧就準備好啦，包呢個鳳城水餃啦。材料咧就有蝦、豬肉、筍同埋木耳。蝦、豬肉嘅比例啦就係7同埋3嘅。咁木耳同埋筍嘅比例啦，木耳啦就係佔6嘅，筍啦就係4嘅。咁我呢度咧就大概用380克嘅蝦、130克嘅豬肉、150克嘅木耳同埋120克嘅筍。另外啦，我琴晚咧就炸咗啲大地魚粉同埋一啲芝麻粉噶啦。做法嘅話啦，大家可以參考翻我雲吞麵視頻嗰度，裡面啦會教你點樣包呢個雲吞同埋整呢個雲吞湯噶啦。咁調味除咗呢個大地魚粉啦，同埋呢個芝麻粉啦，另外我就會落麻油、白胡椒同埋雞粉、少少糖。咁第一樣咧，我就將啲蝦啦倒落去先嘅，130克豬肉，然後呢度150克嘅木耳，120克嘅筍。我諗會唔會太多咧？好，就倒咗落去，算啦。1湯匙到嘅大地魚粉，芝麻粉啦，就大概1湯匙，就咁多到。蛋唔使多噶啦，蛋啦我會用半隻嘅。咁上次我就用1隻，今次我用半隻。OK， 一半嘅白蛋，芝麻油大概1茶匙多啲啲，胡椒粉1茶匙，糖1茶匙，同埋雞粉半茶匙啦。係咪啦？我就會用鹽，咁就 OK 噶啦。跟住咧，而家咧就將所有食材撈勻佢。提一提大家，如果未睇我雲吞麵嗰個視頻啦，記得去睇我個先。睇完嗰個啦，再翻嚟睇呢個。呢個禮拜啦，我就係做呢個粉麵系列嘅，所以啦，先有啲咩京都炸醬麵啊、雲吞麵啊、雲吞湯啊、南乳豬手、鳳城水餃。咁就下一個叉應該就係牛腩噶啦。咁啊蝦啊、肉啊、筍啊，你都要睇到嘅，平均啲。樣樣都有啲。咁如果你啲筍啊同埋嗰啲木耳啦個比例太少啦，食落去啦就會同呢個雲吞啦冇乜分別嘅。好啦，咁而家啲水餃有啲餡啦就準備好咗啦。咁依家啦就開始包水餃。水餃啦個皮啦其實咧同雲吞個皮啦係一樣嘅，佢唯一唔同咧就係嗰個 size 就會大啲嘅。包水餃個皮啦就會大少少嘅，大家可以睇到。如果就咁放啦，就睇落去差唔多嘅。所以如果買啦，記得要買啦大塊少少嗰隻。咁而家咧就開始包呢個水餃啦，包得唔靚啦，就唔好見怪啊，因為我真係唔識包。水餃啲餡咧會多少少嘅，比雲吞。水餃皮放喺手心度，將啲木耳啊、蝦啊放入嚟，咁樣包對角，然後啦將佢接埋，捏一捏佢咯，得㗎啦，就大概係咁樣。咁另外咧，上次啦包雲吞啦。我就包得唔係咁好睇嘅，咁我亦都冇話清楚咁樣拍到俾你哋睇啦，大概點包嘅。咁啱前幾日咧，我就再去間雲吞麵店啦，去試食啲水餃啊剩啦。佢嗰度咧就喺度包緊雲吞啦，咁我就順便啦，就將佢包雲吞嘅過程啦，就錄咗俾大家睇。咁大家而家咧就可以先睇睇啦。
個雲吞係點包嘅。係啦，唔識包望下。你想學包啊？我之前試過包，包得唔靚。係啊，你唔殺整唔靚，你一定要包殺，要包殺啲唔入水嘅你。咁如果啦，你真係唔識包啦，你就當啦，好似平時啦，冬天啦，自己喺屋企包雲吞嘅時候啦，咁樣嘅方法去包就得噶啦，攣埋佢一嚿咁樣就 O K 噶啦，包得有啲醜樣，唔好見怪。好嘅。好啦，咁個碗啦就加啲韭黃落去，將煮好咗嘅水餃倒入去。鳳城水餃完成，同呢個雲吞啦做法啦分別唔大，同埋我用啲木耳啦多嗰啲，所以啦睇落去咧就黑晒咁樣。好啦，咁今個視頻差唔多啦，今期做得比較簡單嗰啲嘢，不過都希望大家鍾意啦，下期見啦，拜拜。